PTA 做咩好似咁重？佢嘅嘢，但係係啊。啱啱場咩？佢嘅嘢。唔係，佢哋係清鋪，黑色係清鋪啊，白色係 PTA。唔緊要。鬼知你咁專業咩？諗住學飛機。好 mean 啊你！都可以翻嘅，我有個收可以放火嘅機我哋仆街啊！我聽到啊，錄咗。我會肯為呢度跪低嘅，我揾咗花姐啦，我講咗啦。你麻煩花姐，仲要搞到我自己搭車出去，關咩事？因為唔夠位咯，架車咯。你死硬啊！我同你講。你擺定10圍8齊和頭走，我同你講呢單嘢。我想你翻工多啲。你搞到我好似我冇同你傾偈咁喎。我屌你啊！我屌你！我害怕校園欺凌，我害怕職場欺凌。係咯。我似讀邊科啊？我方幾啊定小學啊？點解呢啲水彩畫堂整出嚟？冇啊！啱啱上完水彩畫堂啊嘛。佢有隻鬼嘅屎忽。邊個位冇紋身嘅先？我諗過紋。隻 D 喺度，OK 喎。但係你去日本唔係喎，你去日本已經入唔到去。我依家已經入唔到啦，使撚再紋嗰啲咩？你睇得咁辛苦，你另呢邊睇咪得？
快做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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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